萬隻高空，迎戰前面急風，人也可似飛鷹翱翔即將天空海闊。若你肯，其實都可操縱情況，無論吉凶，仍力拼每分鐘。前路縱使崎嶇，仍懷自信，不惜一切未跌低。難道甘心沉谷底？不必怕，已捉緊你，不管怎樣亦等你。雨過天晴以後，笑臉等於報酬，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。過渡期無需喘氣，竭盡力從不捨棄，要與每刻競技，憑瞬間扭轉生與死，要有這份勇氣。阿 Ben， 我係程醫生 ，Kerry 佢啱啱發生咗交通意外。有冇嘢嘛你？扭親下啫嘛，冇嘢。嚇咩？嚇喂，醫生，除咗手之外，其他部分冇嘢嘛？你擔心嘅嘢咧，我都有諗過，所以我第一時間咧同佢做咗 MRI 嘅。睇啲片咧就冇乜問題，不過咁樣撞一撞咧，真有啲影響。有咩影響啊 ？Kerry 佢話咧，記得翻晒以前啲嘢。好啦 ，Kerry 佢今晚咧要留院觀察，佢來幾陣好啦。話晒撞咗車都要休息下嘅。我出翻先。我哋第一次碰面嘅地方喺邊啊？喺度喺 A&E。我第一句講嘅説話咧。唔該，你出咗去，唔好阻住醫生做嘢。太好啦！之前咧。雖然話有頭追過你，但冇而家呢種感覺㗎，唔係呢種眼神咯。咩啊？我有啲攰。咁我聽日先嚟揾你啊。唔使啦，你聽日又唔係 off， 我出咗院翻屋企打俾你。我知。好。休息下。唉，好啦好啦，守到雲開見月明啊！可愛咧，快啲話俾佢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上次嚇親 Kerry 啊，而家一直都好內疚啊！佢食鬼內疚咩？我都冇怪過佢，佢仲未翻嘅，放學去隔離屋玩咧。嚇？唔係啦，我去抄定書，諗下聽日煲咩湯俾 Kerry 飲先得。諗下就好啦，聽日出院煲嚟搬去點飲啫？啊係喎，咁計劃定啦！嗱，下一次我帶佢嚟，咁你咪可以大顯身手咯。係一於係咁。喂，老豆啊，幫手諗啦。又話唔使咁急嘅。嘿，諗定煲咩湯，煲翻幾時，你幫手試下味先啊嘛！你去，快啲！好好。
，sorry 啊，我而家做緊嘢啊，你嚟得㗎，你記住等我喎。搞掂晒啲嘢㗎啦，我而家嚟緊 coffee shop。我到咗㗎啦，見你嘅，你喺邊啊？點算啊？不如叫 Kevin 順下阿媽意思咯。吓？咁即係叫佢辭職？梗係唔得啦，係阿媽迷失啫嘛。我哋都會堅持理想㗎。但係你見唔見到 Kevin 佢呢排好唔開心啊？我都係唔想佢冇晒心機啫。愛啊？嚇？點啊？問我啊？一係咁，介紹我大佬俾佢阿媽識咪得咯。係喎，咩 Sir 把口咁叻，一定勸得掂佢阿媽啫。使咩勸啊？我大佬啊，直頭係個人版啦，佢入咗 GFS 成10幾年，有咩風浪咩大場面未見過，乜又冇穿冇爛，所以話咧呢一份工並唔係想像之中咁 dangerous 嘅啫。未係？哇！乜咁人齊嘅？你翻得嚟啱啦 ，Kevin 媽咪又打我嚟叫佢辭職啦。咁又點啊？點？咪就係一味聽到佢同佢阿媽講，得啦，媽咪，你唔好喊啦，咁咯，過嚟聽下。媽咪啊，你唔好喊啦，你唔好咁啦。我知你擔心，但係嚟啊嚟啊，就嚟啦！ Start up chest. 5 guard. Post. I'll be on. I'll be arm nice. Off. Booster pumps first engine. On. Fuse purser light. Booster pump first engine on. Sorry sir. 呢個落機。Sorry sir. 落機啊！ 你知我發緊咩夢啊？我 expect 嘅係一個 quick and direct 嘅 response。呢架 A 盤你可以遲3秒答我，冇問題。但係上到天嘅話，3秒鐘可能發生好多事嘅。我唔理你發咩夢，亦都唔想知你發咩夢。但係希望你同我飛嘅時候，就算做緊 simulation 嘅時候，都要集中精神 ，OK？Yes sir。 咪住，你呢張字條寫咩㗎？個傷者左腳有骨折。左腳喎，你仲拍佢？你睇下，呢度幾緊呢度？個傷者痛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好辛苦啊？你睇下，飆晒眼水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住係假人，應該唔識答我啊，所以我冇問到。下次我會問清楚㗎啦。但係我係咪應該等佢答完我之後先繼續下一個 step 咧？唔使咁認真，開下玩笑啫。
不過我想話俾你聽，對你嘅病人關心多啲啫。如果係真人嘅話咧，我會識關心嘅。唔知點解我硬係覺得你爭緊啲嘢。咩 Sir 啊？你成日都話我冇黑，但我覺得你多咗啲喎。你似乎對我多咗啲偏見啊！如果為咗徒弟好都叫偏見嘅話，咁就當我當你有偏見啦，好冇？時間性嘅啫，你遲啲會明白嘅。大家休息下先，好冇？喂，你又玩阿 Sam 啊？玩乜嘢？同佢講真心啫，唔係玩。你話佢冇黑嘅？佢真係冇黑㗎，轉工啦，求其揾啲舒服啲咪得咯，使乜喺度做啫？嗱，你徒弟唔同啦，佢係真係有黑啦。之前就係呢家做嘢失晒魂。嗱，唔係有兩個拍都拍到，真係失晒魂。啊，第一，我唔係好肯定佢哋係咪拍緊拖。第二，就算拍拖啊，都唔應該做嘢有魂㗎，咁做好唔成熟啫。第三係啊，就算唔成熟，千祈唔好搞到佢去早熟。如果唔係，就好似你咁臭㗎啦，熟到。即係咩啊？即係話咧，其實就冇啊，喂八下，即係你同我 Wendy 咁點啫啊？咁即係點啫？唔話你知。Kevin， 喂 Sam， 做咩啊？冇嘢啊。入去飲杯嘢啊！好啊。其實 Ben Sir 講得好啱㗎，係我唔專心啫。我腦咧就諗住同媽咪嗰啲嘢。你唔專心係你嘅問題，但係 Ben Sir 應該聽你解釋㗎嘛。啲阿 Sir 一味把口識叫人有黑，但係自己又唔識體諒人，根本咧佢就對我哋新人有偏見。其實唔關事㗎，我都冇提過係咩事。咁你諗住點樣應付你屋企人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以前咧佢完我就算㗎啦，但係今次好似唔辭職唔得咁。咁我嘅車可以泊入去㗎啦，嗬？可以㗎啦。唔該你。Doctor Law，你推廣幾成功喎，真係多咗啦新人啊！都係多得你啫，咁大影響力。我有幾影響啫？上頭叫我嚟教啫嘛，我都係咁教㗎啦。誒 ，Hello， 隨便坐，隨便坐。Hello。我自我介紹先啦 ，Matthew，Doctor Law。希望呢個 course 咧就唔會悶親大家啦。咁至於阿 Doctor Law 咧講書我就唔知，我未聽過。早晨咁多位，我係 Doctor Law。唔好意思啊。入嚟啊！到我哋大影響力㗎啦。早晨咁多位，歡迎大家加入飛行醫生同護士嘅行列。我再介紹一次，我叫Matthew， 叫我 Matthew 得㗎啦。我係 GFS ACMO2， 即係二級空勤主任。咁喺大家未成為飛行醫生同護士之前咧，咁我哋要接受為期3日嘅 course 咧。醫人方面，我絕對又唔會懷疑你哋啦。咁而我哋嘅負責咧就係捐窿捐罅，希望大家咧喺學曉嘅呢個課程之後咧，好似我哋咁客罩環境啦，同埋一啲荒山野嶺裏邊咧，學識點樣使出你嘅本領。可以打開第一頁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第2號引擎，有 partner 聽到話有聲，所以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拖佢翻入嚟 check。通常咧可能係唔夠機油，不過咧我哋都要詳細 check 多一次。嗱，就係呢份嘢啦。嗱，如果你唔熟唔緊要㗎，會有 engineer 咧帶住你去做。咦 Carrie， 乜佢都翻嚟做飛行醫生 Carrie， 咧跟住 Doctor Law 嗰個啊，同阿 Matt 話玩拍拖更喎。佢同 Matt Sir 拍拖？拍咗好幾年㗎啦，做咗植物人3年啊，都醒得翻啊！真係福大命大啊！而家淨係失憶咋，算係咁啦。喂，你翻咗成個禮拜工都未聽你講過嘢，一見到靚女你就咁高興啊！你估話嚟嚇？我對佢冇興趣。冇啊最好啦，人哋啊悽怨個鐵達尼啊，曲折個帝女花，諗都唔好諗啊細佬。咦，你真係咁快走啊？係啊，
你俾咗咁多輕我哋，唔翻温書點得啫？你出咗院成個禮拜噶咯喎，嗱我打俾你咧，約你話唔得閒，話想去你屋企咧，你又話唔舒服，係咪有啲唔妥啊？哦，真係？我係醫生嚟㗎，每位就幾醫㗎。我知啊，我知你醫生，不過睇你個樣都唔似有事，我硬係覺得你有啲嘢瞞住我咁嘅。你報咗去飛行醫生都唔話俾我聽，其實你係想俾個驚喜我係咪？咁見到我，你都知㗎啦。誒，我坐個鐘頭收工，不如啊，你喺車度等我啊，我好快㗎咋，好快。唔好啦，我有啲攰啊，想翻去唞下。飲杯嘢啊！誒 canteen 啦，飲杯咖啡，好快好快，真係1個鐘。喂！點樣啊？其實咧，我記翻起嘢之後咧，我覺得好亂啊，我想靜下。你好亂啊？係咪因為我㗎？可唔可以幫到你啊？我講下，我明嘅，我又未試過失憶，我唔知你諗緊啲咩。不過我知道係需要時間㗎。我咁耐都等唔爭在㗎，咁我唔送你㗎，自己休息下。1、2，你仲唔翻屋企？你唔係咁冇人性啊嘛？撞到人都咁開心嘅。好在啊，你係做 control room 㗎，唔係揸飛機㗎。啫，揸飛機啊，一樣咁冇人性嘅。真係日頭唔好講人。咩冇人性啊 Ben 啊 ，Nicky 話咧揸飛機嗰啲人咧冇人性喎，你得罪佢咩？我點敢得罪佢啊？我都唔敢啊！講笑咋？喂，你陪佢玩啦，你睇下我死剩幾隻棋嘅啫。明白㗎。係咪 Chino？誒好啊，點啊？咪玩啊！嚟啊，玩下啦，嗱，俾翻隻棋先。玩下好啲嘅係咪啊？笑容多啲啦，其實冇咩問題解決唔到。多事啊你！你知啲乜嘢啊？我梗係唔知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玩一陣嘅咋，5啊。1、2、3、4、5，玩一陣。 6。凳都未坐暖就走。約咗 Rennie 啊。唉，咁你慢慢等人啦，費事揾嚟蝕時間。喂 ，Nicky，點啊？做咩啫？冇，我肚痛啊嘛，每次肚痛都要翻屋企去廁所㗎。But anyway 咧，你每次提醒Rennie我肚痛啊，真係唔知點解。真係細路女。Ben，喂 Nicky 咁早走嘅？發脾氣啊！話翻屋企肚痛喎。佢條鎖匙喺度嘅。因為你大頭蝦啦，話走就走啦，呢個。當街當行嘅。Hi Ben. This is Dominic. This is my good friend and my ex-husband, Ben. Hi. Apologize for last time. I behaved very badly. Oh, not at all. I don't have a good memory. Well, you've been a big help to Renee on the Hong Kong GFS project last year. I was just doing my job. Anyway, nice to meet you. Are you joining us for a drink? Oh, no, I'm leaving. Dominic 咧係通訊社嘅 Chief Director 嚟㗎，咁我哋啱啱開完會，佢送我過嚟啫嘛。你唔喺上面等我咩？我 Nicky 攞條車匙，我攞翻俾佢啫嘛。玩你上去先啦。好啊。拜拜。Bye Dominic。車匙啊，大頭蝦。咁即係點啫？你早啲翻去瞓啦，如果唔係胡思亂想㗎啦。我仲要 send 個 email 去 Frankfurt 啊，嗌住飲先啦。我都未嗌，你幫我嗌個 espresso 唔該。好啊。嘅。係。我要個 espresso， 我要個 mocha 唔該。
啊 ，Rennie 就冇變，你就轉緊新嘢喎。冇乜所謂啊，有時轉下新嘢，令到自己或者其他人開心。唔同你講。Jackie 嘅學校咧，今個星期六有個 family baseball match，唔知你有冇時間去咧？今個 weekend 啊？係啊。應該 OK 嘅。咁我嗰日嘅1點鐘就好接你。我唔使啦，我嗰日咧會喺公司做埋啲嘢嘅。不如咁啊，你之前嗰晚咧 confirm 我時間同埋地點啊。OK。你嘅。唔該。唔該。你嘅。我有冇同你講過咧 ？Dominic 咧就喺我喺國際記者協會度識嘅。今次我翻嚟香港咧，都係佢向獵頭公司推薦我。哦，係咩？你冇提過啊？我初初以為你哋有 personal 關係，原來工作上都咁 close 嘅。咁除咗你咧，就喺U 嗰度識之外咧，所有我嘅朋友咧都係做嘢識嘅。你估我呢啲工作狂啊？除咗做嘢之外，仲有時間去識朋友咩？但係你同 Dominic 係已經分咗手咁嘅關係，一齊做嘢會唔會好尷尬？上次我都係 GFS 嗰度同你做嘢啦，你覺唔覺得有尷尬？梗係唔好啦，我哋成年人嚟噶嘛。Dominic 欣賞啦，就係我做到嘢；所有人欣賞我咧，嗰啲全部都係我啲朋友嚟。OK？ 呢排 Carrie 咧好似好唔開心咁，其實佢都記得翻以前啲嘢，應該開心㗎。你係以朋友身份關心 Carrie 定係你仲繼續做緊阿 Carrie 嘅 project， 所以問咧 ？Anyway， 我都唔係好清楚，所以答唔到你。時間差唔多，我要走啦，送埋你。OK， 好。喂，Jackie仔，不如入房瞓啦。我唔瞓，我要等我爹哋上去。你爹哋都唔知幾時先返啊！咁等落去都唔係辦法噶。我有嘢要問佢啊。有咩咁緊要啊？聽日先問啦。我要而家問。哇！你兩個咁夜都唔瞓嘅？你返嚟就啱啦，Jackie仔，我有嘢想問你啊。你幫我問咗媽咪未啊？問咗啦，佢話冇問題。好嘢！媽咪可以同我一齊參加板球比賽咯。咁你開心返晒啦，入房瞓覺咯喎。咁我瞓啦，早唞 Ricky 姐姐，早唞爹哋。早唞。早唞。刷牙未？刷咗好耐咯。哎呀，你咁夜仲唔翻去休息？梗係借呢個機會滿足我啲好奇心啦。你幾時變得咁八卦㗎？切，不嬲都咁八卦㗎啦。不過就硬係唔明，點解你可以做啲咁違反人性嘅嘢咯？就今日啫嘛，今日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你又應該跑埋去打個男人、刮個女人，咁就合理啦。嗱，第一我就冇嘢嘅，第二我係文明人嚟嘅。文明人？唉，文明人定係機械人啊？嗱，機械人咧，況且有個 program 叫眼火爆。嗱，我個 program 咧就係有邏輯嘅思維同埋冷靜處事嘅，放心啦，我識得點 handle 㗎啦。係啊，之後啦，如果唔係，我揾個時間捉你驗下你個腦 check 埋你對眼添啊！同你講啦，我去沖涼啊，你慢慢坐啦嚇。Carrie 係我啊，我可唔可以入嚟？梗係得啦。我啱啱沖咗啲咖啡，你愛唔愛啊？好啊，小心熱啊！喂，你啱啱先同阿 Ben 飲完咖啡翻嚟啫喎，又飲啊？你個胃頂唔頂得順㗎？我對咖啡咧已經順晒㗎啦。嗰時生咗 Jackie 仔之後咧，就學人讀 master。
知道自己已經跟唔上㗎啦，咁所以一定要靠佢咧，頂住條命去惡補自己功課啦。咁之後做咗記者，唉，時間又顛倒晒，咁一定要靠佢啦。而家飲咖啡咧，好似飲水咁，日日8杯。話靠咖啡喎，我話你意志力驚人就真啊！我見到你做嘢嗰份 energy 啊，我真係服咗你。多謝多謝。咁你都唔弱啫，你都昏迷咗3年啦，你咁快康復翻，咁所以我一定咧要搲住你嚟做呢個專訪嘅，真係多謝你。仲要啊，你啲記憶力咧仲可以康復得咁快，等我呢個專訪啦可以有個 happy ending。唉，一世人流流長，以後發生咩事都冇人知啦。係咪 happy ending 啊？講住先啦。有咩唔開心啊？我見你呢排好似唔妥咁嘅。可能一時間太多嘢湧埋嚟，未消化得切啩。我可唔可以幫到你？你係第2個人問我呢個問題，但係好似有啲嘢一定要靠自己去解決咁。好，咁我幫你聆聽，等你可以抒發出嚟。有啲嘢應該去解決，但係因為昏迷咗3年，一直都未解決到，到而家醒返又唔知應該點做。關於 Matt 嘅，要睇下需要咯。你覺得呢個問題係存在嘅，需要解決嘅，咁咪解決咯。但係如果又唔解決，對你又冇影響嘅，我又覺得由佢啦。但係如果考慮嘅唔單止係自己咧，睇個人啦，每個人嘅性格都唔同嘅。譬如我咧，我就會覺得每一個人係一個獨立嘅個體，只係要對得住自己。其他人啊，出邊咁多人，顧得邊個？早晨。早晨。可愛冇嚟到喎。唔係，我今日嚟揾你㗎。你今日 off 㗎嘛？係咪啊？我想同你行山啊。做咩啊？要補習啊？唔係啊。唔係得啦，有冇興趣啊？嗱，其實行山咧就係我哋額外嘅課程嚟嘅，你有權可以選擇㗎。不過咧，我 prefer 你咧去有着數。睇嚟我想唔應承都唔得啦。唔係啊，你可以選擇㗎，你自己決定。我去攞啲嘢先。哦。係咁，要攞件褸同埋對鞋得㗎啦。帶我去咩大冷溪啊？呢度邊度有條溪啫？跟住你啊！喂，係啊！你平時除咗補習之外，有咩嗜好啊？我再講多次啦，我唔係成日去補習㗎，我只不過喺公園。冇咁敏感，我就係想問你咩嗜好啫。冇乜嘢喎，行下街打下波咯。又係唱 K 嗰啲啊，同啲工作都無關嘅，所以今日帶你行山就啱晒啦。我鬆咗鞋帶，你行先啦。行邊邊啊？Massa，
食雪糕啊？想。不如爸爸買俾你食好冇？好啊。冇走開，睇到爸爸啊！擺出嚟啊 ，Master！ 爸爸，你快啲翻嚟啦，唔食雪糕啦！喂，你咩事啊？咁都好玩？你幾廿歲人啊？咁樣掉低喺我嘅山入邊，好好玩啊？你想翻我嘅，咪出聲咯，話我唔掂咯，話我兼職犯規咯。你使唔使用埋咁乸仔嘅手段啊？你好離譜啊！你唔想我做落去，你出聲啊！我即刻走。你唔使咁勞氣啊！我係想話俾你聽咧，行山如果迷路嘅人咧，十居其九咧都向山腳走噶。希望早啲離開啊嘛。但係你知唔知香港其實係亞熱帶氣候嚟㗎？越低洼嘅地方咧，啲樹林就越茂盛；越係咁你就越迷失。仲有啊，我哋搜殺嘅好難揾到你出嚟㗎。我係想話俾你聽咧，當你冇指南針同埋地圖嘅時候咧，盡量向山上面走，咁樣會清楚自己嘅位置，同埋容易揾翻條路出嚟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咁樣做係想我明白呢個道理啊！當然啦，我嚟教你㗎嘛。我會寧願你喺上堂時間教我咯。上堂學唔到呢啲嘢㗎，同埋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師傅嚟，我唔會掉低你嘅。我係想你感受下當迷路嘅人嘅心態係點樣。不過我冇諗住你發咁大脾氣啫。你係第一次啊，定還是？喂，你之前有陰影㗎？我哋再唔走咧，跟住蕩失路啊！照呢家嘅速度，仲有幾耐可以做 landing 啊？3分鐘。You have control. I have control. Ready for pre-landing check. Speed for off. Offset. NR+10. Engage. Landing gear. Downfield greens. Flotation. Off. Fuel. Stop transfer. Brake. Off. Nose wheel. Unlock. Radar. Stand by. Harnesses. Secure. I have control.知唔知點解我要攞翻個 control 啊？因為我太緊張 ，Sir。緊張係應該嘅，你時間控制得好差，你應該早1分鐘 descend。我諗住接近呢個位嘅時候 No 先 excuse。做一個 pilot 謹慎固之然重要，但係信心同判斷力都咁緊要。我喺英國考咗個牌翻嚟㗎啦，其實正話一個普通嘅 landing 嚟嘅啫嘛，點解係有咁情況出現咧？我唔明白嘅係。你之前都好好啊，點解呢家搞成咁嘅咧？我諗住安全啲，我驚做嘢嘅時候會出事。要安全咧，只要100% 專注，同埋反應夠快。到底你擔心啲乜嘢？最近我屋企有少少壓力啊 ，Sir。你屋企唔俾你做，驚你有危險啊 ？Sir 係。Kevin， 你係23、24歲係咪？係。24歲應該識得解決問題、面對壓力㗎咯。我同媽咪傾過㗎啦，但係有少少好似唔好明咁。條路你自己行，如果你 control 唔到嘅話，點 control 到架飛機啫 Ben Sir， 你唔明我媽咪好固執㗎。定係你自己冇加上面對問題，將個責任推喺佢身上 ？Sorry Sir， 我媽咪啊，我同佢傾兩句。喂，係。
媽咪啊，我阿 Sir 有啲嘢想揾你啊。喂，伯母，係我係 Kelvin 嘅上司，有時間你可唔可以有入嚟？有啲問題係 Kelvin 係，唔該晒，到時見，拜拜。張太，葉青雲個阿 Ben， 係 Ben Sir 你好，請坐。唔好意思喎，要你嚟。哦，唔緊要，都係司機請我嚟嘅。我聽見你話 Kelvin 有問題，我諗盡早解決會好啲啫。其實我諗你有啲誤會，我唔係話 Kelvin 有問題，我聽到佢話你唔贊成佢做機師，我想了解一下啫。係啊，我又好唔中意佢揸直升機。你知啦，日日坐喺鐵皮機裏邊，你估747大機咩？仲話要上山下海救人喎，你估我唔知啊？唔危險乜嘢都唔叫你做啦。你知我哋屋企得一粒仔啫嘛，有咩意外咁點算啊？我諗你依然有啲誤會。我哋飛行服務隊絕對係唔會容許隊員做一啲危險嘅事。如果俾我哋知道嘅話，我哋係會摟佢出去。你真係講笑，唔做危險嘅嘢，唔通日日冇嘢做喺度揞腳啊？當然唔會啦。我哋會用好長嘅時間去訓練每一個隊員。訓練嘅目的係要佢哋掌握最安全嘅技術。而我哋嘅工作係講求 teamwork， 絕對唔會容許個人英雄主義或者捨身救人。如果俾我哋知道嘅話，會摟佢出去。仲有，身為一個機師，上到飛機，第一樣要顧及嘅唔係救唔救到人，係安全，係整架飛機上面人嘅安全。如果咁都做唔到嘅話，我哋都會摟佢。咁又摟，咁又摟，咁年中會摟唔少人。我哋 Kelvin 話，政府每年係花100幾萬去栽培一個機師。冇錯，政府係花好多錢去栽培一個機師，而我哋嘅目的係要訓練一個好嘅機師，喺安全嘅情況之下去救人。老實講啦，其實 Kelvin 唔算係好標青，佢都有機會被摟。咁所以，我覺得蔣太你冇必要堅持 Kelvin 一定要離開啦。就算 Kelvin 肯，佢心裏邊一定唔服嘅，因為佢覺得自己係可以做到。嗱，反過嚟，如果佢喺呢度真係唔掂嘅話，俾我哋摟走，佢都冇説話好講，係咪？你等等啊！你媽咪唔會再堅持要你辭職㗎啦。你啊，做唔到，千祈唔好死撐啊 ，Ben Sir， 請你教佢咧，盡量教得嚴啲，千祈唔使留情㗎。如果佢唔得，即刻炒佢，盡量唔好嘥政府錢。我會。你記住，如果有一日你俾人炒嘅話，唔好諗住你有得翻，因為人哋飛行服務隊係好嚴嘅。咩情況？貓 Sir 喺 Mountain Rescue， 消防嗰邊咧要求我哋派人手過去增援。Command Rescue 5-3 cruising on scene, no sign of survivors. 未見喎，佢哋連座標都唔識睇，點會向山上面行啊？行山如果迷路嘅人咧，十居其九咧都向山腳走噶，希望早啲離開啊嘛。但係你知唔知香港其實係亞熱帶氣候嚟㗎？越低洼嘅地方咧，啲樹林就越茂盛，越係咁你就越迷失。佢哋會唔會走向山谷嗰邊啊？冇錯。Survivors found. Vehicle. 3 survivors. 之後着橙色衫。報告有位可以 land 之後 MRU 可以帶佢哋上機。其實係可以㗎，我都談5分鐘到啦。MRU OK。
前阿 Master 講過啊嘛。係咪 send 咗啊？喂，走先啦，聽日見，拜拜。唔該晒。啊，唔該乜嘢？上次你帶我去行山啊嘛。行山啫嘛，唔使多謝啊。不過咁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行山唔屬於我哋課程之一。不過如果你想對自己份工作有熱誠嘅話咧，要付出多啲啊，例如犧牲下自己嘅時間啦，學得更多嘢。頭先當你發現嗰人嘅時候，有咩感覺？雖然我冇機會攞佢帶去相機，不過都好有滿足感。嗯，你變咗，又黑咗。鷹一般飛翔，振翅看海洋，不怕天氣多無常，高飛不一樣，忘記了以往心裏的方向，心太多看不到降落場。創造天空，找我理想，用盡力觸不